嚟到致富通嘅有機可乘。Dicky 民以食為天啊，講到咧都覺得就係唔夠啦。咁啊，雖然咧就係話要食行先，即係咩都唔緊要，最緊要咧就係填飽個肚啊嘛。咁但係咧，如果講話香港，其實大家又會覺得我啲食肆好似好難做咁樣，我個個都話難做。咁啊，但係我哋今日呢位嘉賓咧，雖然難做，但係又冇呻過，仲要咧即係好容光煥發咁樣喎。唔通佢有啲咩計仔？呢位我嘅好朋友咧，開餐廳啊，不計其數啦嚇，自創嘅辣椒嘅產品咧，亦都係奇門如市，甚至乎最近咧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唔係成日見到佢，好難先捉到佢嚟嘅，就係李浩光先生 Alex， 歡迎你。Hello。你又係辣椒達人，你又係即係餐飲達人，周圍玩達人。多咗個身份，仲係一個咧自媒體經營達人，因為咧見到你嘅即係社交媒體啦，就遍佈啊內地大江南北都好多嘅城市㗎，喺香港嘅時間就少咗。不過點講啦，始終咧我哋個根，你嘅生意嘅本咧都係喺香港開始嘅，點都要講下。頭先 Apple 都講啦，哇喺香港咧而家經營食肆咧係有難度，應該咁講係做各行各業啊，從來都唔會話好輕易㗎啦。問題你點樣突圍而出，又或者咧有冇啲咧出奇制勝嘅招咧就出到嚟嘅啫。咁嗱，可唔可以都 update 下你即係近呢半年啦近況之餘都講下，譬如你香港，譬如喺大角咀某一個區域咁都幾間餐廳經營又或者自己嘅辣椒品牌產品生意香港點先？講香港先。嗱，其實簡單啲嚟講咧，我成日聽過有句説話叫咩啊？風口對嘅話，豬都吹起啊！咁所以咧，咁大家個風口喺邊先？係啦，咁我呢度講啦，因為嗰時候咧，嗱大家經歷過疫情嗰陣時候啦 ，OK， 嗰陣時候咧，小弟就因為本身我都煮私房菜噶嘛，咁嗰陣時候就係私房菜最盛行嘅 ，OK， 即係喺唔違反任何令之下，人數啱啱好就因為街邊食肆冇啊嘛，係就喺屋企煮啫。冇錯啦，就我團隊或者我自己咧。我記得試過1個月30日咧，好似冇一日喺屋企，嗰排我好受歡迎，知唔知嗰排 ？Alex 啊，你今晚喺邊啊？係，我見到影后級嘅都幫襯你嘅，冇講名啦嚇。OK，thank you。咁嗰陣6點鐘就街邊啲食肆冇咗啦嘛，即係冇開噶啦嘛，有疫情。咁嚟就代表 Alex， 我屋企有幾塊牛扒喎，你過唔過嚟試啊？咁你咪解凍咗佢先。係啦。咁嗰陣時候所謂個風口，當時就係私房菜風口啦。我仲知道你仲有一個勁嘅，就係嗰陣時唔飛得，你係搞一啲即係航空相關主題餐廳。哦，係。係啦，因為想攞翻嗰啲感覺啊嘛。係啦。咁所以依家你問我依家點樣啦？就係其實我都想介紹多啲香港俾人知。因為點解咧？大家知道美國啦，佢哋有啲社交平台又封咗啊咩成咁樣。其實一系列好多外地人咧、外國人咧，或者好想嚟成個中國大灣區香港，但係之前可能佢哋係啲政策上邊啊，或者喺睇嘅視頻都未必睇到好多。咁依家所以就靈機一觸諗下啊，不如拍多啲嘢。頭先講大角咀啦，譬如中環啦，其實好多地方係好多。我唔係想淨係講食物，即係我唔係話去親就講呢個雲吞麵，嗰個揚州炒飯。我想講啊，譬如頭先我就算喺中環行過嚟啦，砵甸乍街，跟住皇后大道啊，邊啲咁樣。其實呢啲街名邊度嚟嘅咧？其實外國人好想知嘅。OK， 咁所以依家你問我頭先啱講自媒體，就係周圍香港，我 set 咗個 target 就係19區，區區揾食。但係就唔係一定要係嗰啲 fine dining 啊、米芝蓮啊，可能係沙田瀝源村一間45年嘅麵包檔，佢出爐嘅時間嗰個菠蘿包嗰啲咁樣。咁我覺得即係調翻轉，即係我喺香港生存咗幾十年啦。咁其實我覺得好多呢啲特色係生活係唔止生存嘅，優質生活添。多謝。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另一面嘅嘢，唔係下下都係遊客區嘅嘢。遊客區嚟一兩次香港，其實都悶悶地啦，尖沙咀、銅鑼灣咁樣，咁我帶翻去啲落區，即係我哋去旅行都希望深度行去人哋啲咩村落啊，睇啲嘢。咁所以依家點解頭先你問我自媒體，其實以前我都唔中意拍嘢嘅，但係依家你問我有冇其他方法再去宣傳咧，暫時真係不多。咁所以依家社交平台就變成一個簡單攞部機攞個錄音就講幾句，咁跟住有啲軟件就撳上去又剪一剪，雖然即係冇你哋咁 professional 嗰啲，但都叫做簡單介紹咁樣咯。咁所以依家就遊走成個大灣區，反而係介紹翻香港啊！即係我啲人就覺得，因為依家香港人仲有個優勢就係佢好奇，咁你香港其實有咁多唔同嘅餐飲業，有咁多金融中心嗰方面，其實你哋做成點啊？仲有冇咁多高級餐廳幾多錢？佢哋好中意問，依家食中菜幾多錢？幾錢一個頭啊？食西餐仲係咪嗰啲或者omakase係咪仲係2000幾3000蚊啊？佢哋好中意問呢啲，其實佢對香港好好奇，但係冇機會知道。
咁同埋知道嘅就係一啲平時正常會即係一個報道有10個人去報道，星光大道、金紫荊廣場咁，但係呢啲我覺得未夠，所以我就希望唔好話代表香港啦，身為一個香港人都希望多啲人知道。而頭先所講啦，咁啊一位神功嘅2位弟子啦，咁上邊又講下自己啲餐廳啊、私房菜啊嗱，咁啲人就會好得意喺網上面學識一樣嘢啫，就係你賣嗰樣嘢唔好講嗰樣嘢。哦，哇！呢個真係好高嘅技巧嚟㗎，即係唔可以賣花讚花香之餘咧，直情賣嗰樣唔可以講嗰樣。係啦，呢個真係好高技巧。聽你譬如好似你哋，譬如香港金融中心，上次有個金融才俊，好似你咁樣，又靚仔又型嘅，佢話：我好想咧多啲唔同嘅客戶去認識我，我講多啲金融知識好唔好啊？咁我哋公司入邊有啲顧問就話：千祈唔好，你一講原來一個 GPT 啊點樣咁啊？依家呢個數據點樣失業就反而吸引唔到人。係啦，啲人話咁我自己上 AI 都 check 到啦。但係唔係喎？呢啲係特定嘅群眾嚟嘅喎，因為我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我唔需要好多人關注我，但係我需要啲係真係幫襯嘅人關注我。咁又點去拿捏咧？呢樣好難。但係你估唔到佢諗咗個 point 好正，幫個金融財進就係究竟做金融行業喺中環食個 lunch 會喺邊度食？如果個客請自己食飯，請我咩 grade？呢個客同我嘅關係係點？嗱，都係講緊入佢。咁咧就好有趣啦！呢樣嘢就嗱，譬如好簡單，你啱啱去咗間 fine dining 嘅餐廳坐喺度，咦？今日阿陳生約我嚟呢度，咦？哇係！諗下佢想做咩先？點先？咁其實呢個你都係講緊金融㗎，你嘅人設都係一個金融才俊，但係我另一個角度去講，或者人約你去睇車啊、睇剩啊，呢個記得陳生好似有呢架嗰架係咩？你完全冇講過自己嘅嘢。OK， 咁但係你就帶出咗你嘅人物啦、你嘅網絡啦、你嘅生活，因為佢哋好興窺探生活，即係例如聽下你唱歌啊，聽下女仔佢化妝前同後邊係點嘅咧？呢個 Apple 有冇信心做咧 ？OK 啊，得係嘛？依家啲女仔係個瞓醒嗰下嗰6點幾，跟住就喺度做嘢，你估唔到有5萬幾個 like 咁樣嘅。係。即係要真實咁。係啊，再唔係話依家出到嚟咧就其實我今日咧就着咗件幾多錢嘅衫啦，今日化咗幾件嘅妝啦，食咗幾靚嘅飯，啲人就覺得有呢啲有呢啲咁就冇興趣咯。哇！即係其實咧，而家講自媒體點樣去產生一啲新嘅內容咧，真係要各出奇謀啊！真係奇招盡出先至得嘅，因為頭先聽 Alex 咁講都唔係咁單向㗎。咁即係話你做餐廳同辣椒產品唔係就咁講呢兩樣嘢，因為淨係講呢兩樣嘢咧，有少少沉同悶啊，即係咁講嚇。嗱，不過真係啦，做咗呢一啲啦，個效果好啦，當真係好多人睇，好多人留意啦。我哋好實際嘅就係點轉化成生意咧？係啦，點樣幫到你咧？大數定律嗱，第一咧有咁多人睇嘅時候咧，自然嗰啲我哋叫 referral 啊，可能睇嗰個人係個太太，即係頭先我講翻金融才俊嘅話，佢睇得好開心，睇得好開心。跟住有啲 friend 講起啦，我想喺香港度投資或者想開鋪啊移民喎。上次我喺邊個平台見咧，有個叫 Dickie Wong 嘅人，佢啲生活好正喎，不如嗱，因為最好就係你唔使揾電話簿啊，直接 inbox，即係而家好容易啦，一個信息。你好啊，我成日收呢啲嘅就係，我係邊度嘅餐飲集團，我想問你一啲嘢，我哋有冇機會合作？係咁。喂，但係呢個照下一次揾一集咧，講下點樣防騙啊！當然，呢個遲啲先有機會講。當然都會有機會。咁但係暫時依家我成日都講啦，香港係個安全嘅地方嚟，同埋係好多人望住香港，覺得依家香港係比之前個消費啊各方面嘅成本已經比以前冇咁高。咁好多人就會望住，同埋有樣嘢好正，佢哋成日都話如果能夠香港開間店咧，就真係好型。呢個係佢哋成日個諗法嚟。即係仍然對於好多大灣區或者內地生活嘅朋友嚟講咧，即係香港始終咧係一個地方，係對於佢哋嚟講係我哋簡單啲比喻咧係神級嘅，嚟到就勁㗎啦嚇。有個優越感咯，佢哋到依家都係講緊，即係唔係淨係講內地，其實好多唔同嘅地方覺得喺香港開到店，其實就係代表咗一個標準啊。一個標準，即係話俾人聽，呢度開到就度都搞得掂啦，撈得掂啦。係一個窗口嚟㗎嘛，你見好多咧，譬如女仔嘅護膚品啊，或者有啲濕條紋依家好興啦。香港賣完再散去馬來西亞、印尼嘅地方，啲人就會問啦：你喺邊度賣過啊？香港啊，賣得唔錯啊。因為大家有冇專櫃㗎？有冇專賣店？有嘅，咁啊勁啲。同埋可能有個原因嘅，我哋香港人比較奄尖。嗱，第一你諗下，在座2位或者標準高啲，要求又特別高。我哋喺社交平台或者要唱好一件事，要 like 係咩性都好難㗎，要好大力㗎，有着數俾你都唔要啊！而家同你講，嗱，你 like 一 like 咧就送幾多俾你？冇啊，唔需要。我唔係咁膚淺嘅，我唔係5斗米折腰。係 OK， 咁所以都會咁樣講嘅。如果佢能夠聽到一個香港嘅身份嘅人，無論餐飲啊或者扮靚嘅人講一句，
我用咁多產品，我覺得呢個係 OK，同埋佢你估唔到嘅，其實粵語係好好聽嘅。係粵語係到依家抑揚頓挫啊嘛，9個星㗎嘛，即係我哋而家咁樣講緊㗎嘛。咁佢哋聽歌咧，永遠都係有啲 friend 就會話你唱粵語歌啦。我話嚇，我普通話唔掂喎，大佬。咁佢哋覺得啱咯，唱粵語歌好好聽咯，佢覺得好好聽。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優勢係呢個係一個商機。調翻轉係有時候我哋自己香港人反而係冇氣餒，覺得等一等先啦，等時間過咗先，唔知等咩 OK。等一等啦，等個市回，我就唔覺得點樣可以等個市會回咧，就唔知。應該係製造環境咯。所以我覺得係我諗我哋多啲講香港嘅特色，多啲講自己身邊發生嘅，其實啲人已經想知嘅。係，即係點樣咧可以係説到香港的故事咧？唔係就咁係好盲目咁唱好嘅，係將自身嘅優勢展現出嚟，仲要係好不經意唔做作嗰隻，咁啊人哋咧就覺得你係正啦嚇，勁啦咁樣。咁但係咧，即係頭先 Alex 都講咗好多，即係話對於無論海外嘅朋友、大灣區嘅朋友，其實對於我哋香港嚟講咧，都仍然覺得我哋有好多嘅吸引力嘅，好多過人嘅之處嘅。點樣發展成商機咧？或者呢樣嘢會唔會即係幫到我哋香港，無論係飲食業或者係其他零售行業咧？轉頭翻嚟同阿李浩江 Alex 傾偈。繼續翻到嚟智庫通嘅有機可乘 Dicky 咁啊，頭先咧聽 Alex 講咧就係話，真係要製造啲機會出嚟，製造個環境，就唔好等個即係大環境局限住我哋啊！我想問下 Alex，真係當大家都覺得餐飲業要諗好多計仔出嚟出奇制勝啊！咁但係其實你真係而家做緊嘅時候，你覺得有啲咩嘅轉變咧？成個行業其實香港做餐廳難唔難咧？而家譬如你經營緊嘅一路都變㗎啦，我見你話可能1-2年又轉一個主題，你已經係嗰種好積極求變嗰啲人，唔係守株待兔咁。但係個情況轉到點樣咧？轉到點樣咧？其實嗱，不得不承認，人嗰個消費力或者消費嘅人群係真係少咗嘅。咁但係一定你行到出去旺角尖沙咀都仲係排晒隊咁樣噶嘛。咁所以係你喺個菜品啦、個花心思啦，可能以前影張相用手機影完就交上去，依家加盞燈啊，不如其實係少少嘅啫，因為冇可能一件事去改變晒成個局面，係你每樣嘢大家行多步走多步，係啦，原來個廚師又會喂，不如你諗多幾個新菜式，我哋影完相 send 俾啲客。咁其實依家科技係幫咗我哋噶嘛，因為好多一啲我哋平時用開我哋叫私域群組啊，即係平時以前啲客人訂台咁樣，以前冇乜點樣去理呢啲嘢嘅，即係個客戶管理所謂。但係依家咧好多軟件咧，我識好多 friend 嘅軟件咧就係，原來曾經將訂個台或者發信息過嚟嘅，佢將佢整合咗佢。咁跟住咧就定期發放啲利是啊、送嘢啊、coupon 啊，去刺激翻佢記得你鋪頭。但係以前就大家嗱，坦講句，唔係個個老闆都會去管理嗰個社交平台，亦都未必個個中意俾一嚿錢去管理社交平台。但係依家大家不得不我見到箍住啲客先喺旺角有個雞煲係啦，呢個好搞笑。你估唔到個老闆係點咧？出到嚟，即係我諗係用好普通嘅手機揸個座咁樣啫，賣雞煲嘅。你哋過嚟食我啲雞，你鬥膽有幾多食幾多，幾多雞我都俾你食咁喎。跟住啲留言都好搞笑，我話你廣東話都未講正，你冇得咁啦點咧？好多留言。反而又製造到個聲音喎。啲人下邊講咩？我就上嚟食晒你啲雞，去咗啲放題嗰啲咁啊。咁所以同埋依家香港個放題又比以前又唔同咗。同埋我見到有啲咧喺深水埗土瓜灣，直頭係你食下飯依家可以，喂到你啊Dicky，我哋點一首歌到你。即係而家好興。咁多嘢玩嘅。即係有時候唱歌係抒發感情啊嘛，食下飯以前打邊爐就要唱翻首歌 K 歌先得嘅。就直頭有個 mon 喺度，跟住俾你點歌。唔該12號台啊！你首歌即係好似以前我哋好多以前唱廳嗰個年代90年代喎，你講嗱嗰啲 launch 嗰啲叫 launch 啊，嗰啲攞張飛仔寫咁樣。依家反而興啲坐喺度就攞支咪，嗱其他人又唔介意喎。即係嗱，其實唔係個唱得好聽㗎嘛。即係要好各色其色咯，好即係出奇制勝啊，好多新元素要諗啲花款啊，好多 fit 花款咯。另外就抱團咯，咩意思咧？就係好多飲食界一齊夾埋去啲商場啊，或者一啲譬如我哋啲海旁嗰啲嘢，搞啲展覽會啊。咁嗰啲展會賣嘅嘢就當然係佢自己公司，譬如假設佢賣鮑魚就賣鮑魚麵啊麵，咁啊燒賣，咁令到佢留低啲客嘅 contact。譬如你肯買我呢啲燒賣，你嘟我哋個曲咧，我就送啲咩俾你。
大家識得去儲客啦。以前大家發覺香港好多餐廳老闆咧，對客戶嘅管理都比較唔係好 care，即係呢樣嘢唔係好 care。但係依家大家就各出奇謀，譬如擺展覽會啊，或者俾人哋好多試食啊，甚至係識得喺啲菜單度 set 好多啲隱藏嘅食物啊，你肯嘟我哋二維碼咧，我就送咩俾你咁樣。其實呢啲都係大家以前進化咗。咁你有個客戶管理，你唔會對待啲客差噶嘛，你梗係想俾多啲着數，都記得你啦。依家就多咗呢啲嘢咯。哇！即係從質變啊變質通，同埋咧而家阿 Alex 講嘅一啲咧，即係以前喺我眼中咧，可能有啲大型嘅上市公司啊、大型餐飲集團啊、大型嗰啲房地產信託基金啊，我哋先會做嘅嘢。而家你係講緊唔係喎，可能一個小商戶開1、2間店已經要做嘅嘢，咁啊真係咧都係要點講咧？真係與時並進先得喎。所以呢度都呼籲下大家真係飲食界嘅朋友，呢啲小店亦都係啊，因為我就算見到一啲咧賣啲早餐都話，你拍你影一影我哋食物擺上網咧，下次咧死個 like 咧，我哋就送啲咩俾你，即係大家支持，因為我知香港人呢樣嘢比較吝嗇啲啊，所以我覺得大家真係高抬貴手出嚟真係要。大家做多一下就係真係幫下你影一影間鋪，你真係覺得好食，影一影間鋪頭 share 上社交平台，其實好幫到間小店。呢啲係我哋以前都唔會點做，投訴就可能多啲。係呢個都係香港一個唔係幾好嘅文化，有陣時就係投訴文化。係啦，投訴文化都係高抬貴手，嘗試懂得用欣賞嘅角度去睇一件事同食一件嘢咧。我諗咧大家都係開心啲嘅會。不過我想問下 Alex， 其實即係你話真係諗招數係留得住班客人啦，但係實質上其實而家仲會唔會話有一啲嘅新嘅經營者想會嚟香港做生意咧？你頭先都講話，有啲人都會覺得嚟到香港開間鋪頭係啦，一個歷史時刻嚟到對於自己。You can make it here, you can make it everywhere。係一首歌曲嚟嘅經典歌曲，即係你喺呢度做一掂就掂晒啦。真係有人 inbox 你就話：喂 Alex，幫我諗佢啊！我就係知道泰國，我識嘅 friend，佢哋係聯絡翻香港嘅喺嗰邊住嘅華僑，話我喺香港，因為佢聽到泰菜喺香港好似係幾受歡迎。嗱，內地反而泰國菜咧就未必間間都爆㗎。香港你只要見到個泰國人喺度煮咧，好似個感覺又正啲嘅喎。咁所以好多泰國菜諗住嚟香港啦。咁內地我知好多，佢成日覺得我哋啲燒鵝咧未夠好食。咁佢哋嘅燒鵝又話咩脆皮啊、黑燒鵝啊、黑金燒鵝啊咩成啊。佢哋好多都想嚟香港問我哋，但係佢自己冇盲公竹。咁小弟咧，因為即係叫做喺網絡曝光咗多少少啦，咁佢就會 inbox 我就會話，我想李生 Alex， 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香港邊個地區啊？佢哋唔知，因為嗱，坦白講佢唔係話 desell 定乜嘢，佢直接 walk in 嚟問地產嘅哥哥邊度好啊？咁地產哥哥可能係租貴嘅好啦，可能係。即係啲核心地段先至好啦。咁冇得輸啊嘛！你哇，你鬼唔知你係有人流先啦，起碼係啦。咁但係佢哋可能想有啲唔係喎，佢想做啲可能成本低啲，開多幾間。但係你叫一間就插喺尖沙咀、插喺銅鑼灣、插喺中環，咁成本就好高啦。個數佢計唔掂，同埋個菜種佢未必 handle 到。中國人夜晚冇乜人㗎，原來食飯嘅人原來冇乜㗎咁喎，咁就誤會咗，可能就所以就希望有啲做餐飲嘅盲公竹話俾你聽，你個菜品係邊一類，喺邊一區其實會好啲咧。你泰國菜一定係九龍城又未必㗎喎，個競爭又大到不得了喎。可能你一啲新區啊，譬如而家深水埗好多新樓起咗喺嗰度嘅南昌站，如果你嗰度開一間，可能又估唔到喎。咁佢呢啲就係你問外地人點會做？即係調翻轉我哋如果去泰國、去英國開間店，可能淨係識得去最旺嗰啲地方咯。咁所以個道理而家就多咗呢啲查詢啊、問啊，佢長期落嚟考察嘅，成日都 Alex，我落咗嚟啦，你得唔得閒啊？我話我喺內地喎，我哋做啲嘢，我成班飲食業啊落嚟啊，佢試過食燒味啊，一日食4間咯。哦，真係要試勻晒佢咯。因為佢哋都係考察啦，都係上香港呢啲社交平台睇啊，話呢間好，呢間好，呢間好。佢話翻俾我聽啊，Alex嗰間講到好好嗰間就一般般嘅喎，但係估唔到咧喺間屋村嗰間咧就有驚喜喎。嗱，佢哋會咁樣有啲咁樣嘅 feedback 俾翻。雲吞麵更加唔好講啦，佢哋對雲吞呢樣嘢就係好專家嘅喎，呢個佢哋喺佐敦又有啦，好多啦，係咪？中環有幾間啦？佢直頭係一日食6間雲吞，我諗起都痛苦啫，其實。佢真係都分辨唔到味道㗎咯，我都做飲食想啊，但係因為佢哋真係時間唔多，轉頭就過澳門啊，佢哋睇緊香港，即係香港唱好好緊要。佢睇緊香港開好定澳門開好咁樣，佢就諗緊呢兩個地方就係佢哋嘅選擇咯。
就係咁樣。係，即係其實咧應該咁講，又唔好太妄自菲薄，亦都唔好覺得咧，我哋所有嘢都大勢已去啦。其實咧，香港都仲有一個獨特嘅優勢嘅。咁啊，講翻你自己啦。嗱，頭先咧你就一開始就教我哋就係話，要宣傳自己嘅產品咧，就唔好講自己產品，亦都唔好講自己，就講人哋啲嘢。咁嗱，好啦，你幫咗好多人啦，有好多朋友落嚟，哇，即係想做生意啊，你分享你自己即係喺香港開過好多餐廳啊，做辣椒產品嘅經驗。咁你自己嘅生意咧，去到而家呢刻，你又會覺得點樣可以係再行前多幾步咧？除咗你話可以啲喺譬如啲大型嘅連鎖嘅超市上架之外，有啲咩扶 fit 可以幫到你自己嘅生意可以更進一步咧？其實嗱，我唔覺呢個品牌我做咗大概係9年㗎啦，已經第9年㗎啦。咁其實我都不停喺度創新啊，或者睇人哋其他地方。有時候人都得意啊，就會譬如我哋剪頭髮為例啦，永遠去到剪頭髮，你上一個邊個幫你剪㗎？剪到咁嘅？即係最總會係覺得唔好嘅。咁係咁，嗱你有試過你聽呢啲先？如果你上一次，其實你上次你幫我剪㗎，講笑。咁但係 anyway，有時候人好大，有時係老闆，因為佢主觀所以做老闆，係因為佢主觀所以唔聽人講嘢，都係即係永遠都係咁樣兩邊嘅係咪？咁所以我覺得我就透過呢件事，我不停去學習，譬如泰國佢哋啲包裝，內地佢哋啲銷售形式，日本佢哋嗰啲職人文化究竟做調味咧會點樣？咁所以我就慢慢即係解決痛點啊嘛。呢個都係我喺好多即係餐飲業老闆前輩度學翻嚟。你有冇解決你客戶嘅痛點？咁我講個例子，你會明我嚟緊想做乜啦。嗱，蒜蓉蒸聖子，蒜蓉開邊蝦，聽落就係有蒜蓉啦、蝦啦，或者即係類似咁樣啦。個蒜蓉平時大家係點攞？我見有啲 auntie 咧係攞個蒜頭啪啪啪啪咁，跟住就擺落去。其實冇煮過啦，冇浸水啦。其實係搞啲蝦有霉啦，同埋又會酸，又會個味道怪怪的嘅。咁但係我哋硬食啊，當然 auntie 咁有心係咪？其實個蒜蓉應該係點解你去到食啲燒烤啊、燒蠔啊，其他點餐廳流浮山係嘛？邊度嗰啲蒜蓉更好味嘅？爆過㗎嘛係嘛？爆過煮過調過味。係咯。咁所以我就諗啦，一個靚靚女或者你貴人善忘啊，嗰日想食蒜蓉咩食喎？我真係幻想唔到你買個蒜蓉翻嚟，啪，仲要整一輪，就係整咗味餸喎。你諗起都痛苦喎。咁我跟住我諗啦，不如我揾啲廠合作，跟住叫佢整好教咗個我覺得 standard 嘅蒜蓉味道，跟住一包一包細包好似茄汁啊，平時咁樣。你一買翻去，咁我喺網上邊教埋點樣做啦。原來粉絲浸腍咗，聖子擺下邊，蒜蓉撈上去，跟住蒸2分鐘，你就可以食到蒜蓉粉絲蒸聖子啦。我就依家嚟緊會成個品牌就會調整去一個調味簡易調味料嘅方向，令到大家其實屋企依家大家知道啦，我哋香港頭住嘅地方唔大，咁唔可以買齊晒所有嘢。同埋我見過大家屋企啲蠔油啊、老抽咧滾晒黑邊啊咁樣嗰啲，哎呀！啲真係好核突嘅，我去啲 friend 嘅調味架，咁如果一包包好方便，你一撕開就落去點用膠埋，有埋個二維碼嘟落去，呢個咁樣，咁我而家就希望解決我成個品牌，佢由可能食辣到慢慢到調味料咁樣落去咁樣。係喂，但係你啲橋咧就真係聽落去都幾 work 嘅，最驚咧就係啲大公司就抄，可能咧都要即係快狠準推出先得。我希望佢哋留啲手指罅，留啲俾我啦。不過係市場永遠都好大嘅嚇，競爭又唔怕嘅，最緊要有實力嘅啫。同埋以 Alex 嘅執行力啊，咁我覺得係絕對唔需要懷疑，應該好快就會可以夢想成真嘅。多謝 Alex，咁啊醒咗我哋真係好多招啦，唔單止話係奇招啊，咁啊仲要有一啲嘅即係好嘅招數咁啊，俾我哋應對。其實就算啦，個環境咧就改變唔到，咁但係起碼改變到自己嘅經營方針咧，對生意就絕對會有幫助啦。多謝 Alex，多謝晒。Thank you。